今日要講嘅故事叫阿文嘅氈仔。阿文有一張黃色嘅氈仔，當佢仲係 BB 仔嘅時候，佢就有呢一張氈噶啦。阿文好中意佢噶，唔理係上樓梯、落樓梯，喺屋企裏面，亦還是喺外邊，阿文成日都話：我去到邊，張氈就跟到我去邊噶啦。唔理係橙汁、菩提子汁、朱古力、牛奶，亦還是雪糕、花生醬、蘋果醬、蛋糕，阿文成日都話：我中意嘅嘢，張氈都好中意嘅，所以黐到成張都係啦。隔籬屋嘅阿姨就忍唔住話啦：哎呀，阿文都咁大個啦，做乜仲成日帶住張氈周圍走噶？你哋冇聽過無氈精靈嘅故仔咩？阿文嘅爸爸媽媽搖咗一下頭，嚟啦，我講俾你哋聽啦，再教你哋點樣做啦。呢一日夜晚，爸爸話俾阿文聽：如果你將張氈仔放喺枕頭下邊，聽日朝頭早張氈就會唔見咗，但係無氈精靈會留俾你一個好正嘅禮物噶。媽媽就話：係男仔最中意嘅玩具啊！但係呢一晚瞓覺前，阿文竟然將張氈仔塞咗入條褲度噃。第二日朝頭早，阿文攞咗張氈仔出嚟話：根本都冇無氈精靈嘅。哎呀，你做乜將毛氈塞喺條褲度嘅？唔怪得知啦，張氈好污糟啦，張氈又爛又舊，掉咗佢算啦。阿文唔肯噃，佢話張氈好好啊，張氈可以愛嚟做披風，我又可以匿喺張氈裏面，你哋都揾唔到我。而且阿文剪頭髮嘅時候、睇牙齒嘅時候，都會將呢一張氈帶喺身邊。隔籬屋嘅阿姨見到阿文仲係帶住張黃色氈仔周圍走，於是又話啦：阿文唔可以永遠都成個長唔大嘅細佬哥咁噶。你哋有冇試過浸醋啊？阿文嘅爸爸媽媽都搖咗一下頭。嚟啦，我教你哋點做啦。於是趁住阿文唔注意嘅時候，爸爸將張氈仔嘅一個角浸咗落啲酸醋度。阿文揾到咗張氈仔之後，聞到咗一陣怪味啊！佢唯有捉住另外一隻角走咗出去。阿文將張氈仔放入沙堆裏面，搓完又搓，又將佢埋喺花園裏面，然後又挖翻出嚟。佢聞咗一下，話：好似好啲啦。雖然張氈仲係有陣怪味啊，但係阿文一啲都唔介意，每日依然帶住佢，披住佢，拖住佢，每日聞住佢，攬住佢，擰住佢。唉，就嚟開學噶啦，點算啊？阿文嘅爸爸媽媽好擔心咁問。隔籬屋嘅阿姨話：唔可以俾阿文帶住張氈仔返學㗎，你哋直接話俾佢聽唔得啦。阿文話：我要帶住張氈仔返學啊。媽媽話：唔得啊。爸爸講得更加大聲：唔得。阿文聽咗，用張氈仔遮住塊面，好傷心咁喊個不停。乖啦，唔好喊啦，我哋再諗下啦。突然間，媽媽大聲咁嗌話：哎呀，我諗到辦法啦！跟住爸爸同小文就見到媽媽將張氈仔剪成一塊一塊咁，再用個縫紉機將佢哋四個邊車咗起身。媽媽將張氈仔整成好多好多嘅手巾仔。手巾仔整好之後，媽媽仲教阿文一首歌仔：手巾仔一大堆，抹眼淚，抹下嘴。阿文好高興咁話：萬歲萬歲萬萬歲！而家唔理阿文去到邊，身上面都帶住一條黃色嘅手巾仔。隔籬屋嗰位阿姨亦都冇嘢講啦。